大家好，我係嚟自香港天主教柏德學校4年級嘅學生郭安琪。大家係唔係對香港國安法呢幾隻字好陌生呢？其實香港國安法對我哋每一個香港市民都係相當嘅重要。依家我就同大家講一講香港國安法嘅重要啦。其實香港國安法只喺防範、制止同埋懲治危害國家安全嘅行為同埋活動，條文作出咗明確嘅規定，並提供咗清晰嘅法律基礎，有助維護國家安全，扭轉社會亂局，讓香港恢復穩定，從而改善香港嘅營商同埋投資環境。所以我哋人人都要遵守國安法，千祈唔好犯法啦！